係唔需要太確嘅，同埋個呼聲唔同啊！你覺唔覺啊？我乜都聽唔到，我隻耳仔係咁樣。歡迎晒三位，大家歡迎晒。咦？望一望個陣容，今次阿 J 第一次嚟喎，咁係咪你就係今日嘅主廚咧？好似話係啊，所以有少少緊張，唔知我煮出嚟啲嘢係點樣。緊張啊！係啊，佢會話唔緊張，其實佢後面話佢話好犀利啊，佢話要叻過的神，要拎個勤工獎，所以以後每個星期佢都會嚟。佢要1至5都嚟先可以，因為的神已經每個星期一喺度啦。咁成日都可以見到你咯，我哋係咪啊？Eden 都係咁講，佢話拍節相啊，係啊，齊上齊落。因為我同 Eden 都已經上過嚟1、2次咧，一兩次㗎啦， 3次，第就嚟3、4次㗎啦。係啊，咁有冇啲咩 tips 俾佢啊？追上我哋嘅，我係第一次咯，係啊，所以有咩教路啊，大師兄。喂，大師兄唔好點頭啊！嚟多啲咯，嚟多啲，嚟多啲嘅，嚟多啲就知㗎啦。係唔緊要，咁啊 tips 我哋就一陣間慢慢再講啦。因為呢個時候咧，我哋要睇下今日嘅委託人咯。其實委託人咧已經喺現場㗎啦，就係啱啱咧我哋已經見過面嘅少年足球員啦。佢哋嚟到咧，真係令到我哋一眾仔仔們咧都好開心。等你哋啦，我落嘢先啦。摩拳擦掌要馬上為我哋呢一個仁濟醫院董之英紀念中學嘅學生們咧去整呢一個食物咯噃。係啦，阿 J 你今次第一次做主廚，做乜咁心急一嚟就落手咧？好犀利喎，已經係啊，因為頭先大廚哥哥，咁我哋有啲咩可以做啊？仲有大廚吩咐下，Eden 你幫我切呢個牛油果同埋切呢個辣椒，切嘢係嘛？跟住之後 Elton 咧就幫我混埋呢啲醬佢，混佢 OK，好啊。你知唔知我哋今日係煮咩咧？係咩咧？今日就係煮呢個 taco， 墨西哥嘅 taco。哇！點解會煮墨西哥 taco 咧？因為嘅特色食物啊。咁就希望幫到咁多位足球隊嘅成員打氣啦，勝利 taco 啊嘛，佢叫做。係啊，食完就攞到勝利啦。係啊，咁呢邊咧就整緊嗰個肉碎啦 ，Eden 就負責切嘢啦。係啊，咁之後阿 Elton 你整緊嗰個咩？我努力咁樣展示緊所有佢要撈埋嘅嘢。我撈緊啲乜嘢啊？主廚，你係撈緊 taco 嘅配料。有啲樣個沙醬啊，冇錯啦。喂，主廚個牛油果要點切法？整到溶係咪一手揸爛佢得？最好唔好咁爛咯，即係點啊？靚地咯，切粒咯，切粒咯。OK，唔該晒，Eden。好似呢啲番茄咁。考我刀工啊！大家都喺度藝術性咁樣表演佢哋可以做嘅嘢。喺呢邊考緊刀工，呢邊咧考緊一個。我覺得將你唔可以輸俾佢哋，你要拋下鑊俾大家睇。係啊，喺咧隔離冇手冇晒天花板，我就唔煮。唔係咁，大家冇得食喎，拋係咯，為咗拋鑊就唔好啦，係。好有感情嘅，我睇呢邊。係，但係又入到個碗裡面喎。可唔可以俾多2滴眼淚啊？俾多2滴眼淚啊！呢個切得好好喎。OK。切得好好。係咪 OK 先？係好靚，呢個粒醬好飛，好靚好靚。多謝，識貨啊！再擺佢。OK。好。咁我任務完成啦，應該。冇錯啦，因為你嘅辣椒又切好啦，牛油果又切好啦。頭先 Eden 試嘅時候咧，佢爛晒啲牛油果。你唔好爆你大鑊。你都要講啲真嘢出嚟。真嘢唔係，所以攞出嚟。佢進步咗啦。Taste makes perfect 嘛，你睇而家試得幾好，所以你咪叫你上多啲嚟咯，上多啲啦。唔係啊，你做一次都得啦。點解你講嘢唔做嘢咧？而家又因為阿 Andy 唔放心我。唔係，我交翻俾你。係啊，我哋絕對大家應該都有做開好多唔同類型嘅運動啦。嗱，世界盃啊，團結戰。係啊，日本4強入球都好靚。係啊，你係咪真係有睇啊？定係睇精華嘅？我唔係啊，我真係睇㗎，尋日。你真係睇嘅。但係我自己本人係撐葡萄牙嘅，係因為我中意 C 朗。哦，有機會最後一屆咯。係啊，因為上年其實俾多隻碟，俾埋隻。你中意咩嘢？我想要多隻碟。我哋講世界盃走咗去，係佢嘅勝利 taco。擺盤啦，擺盤啦。因為我上年咧就係咁撐美斯羅啦。Eden 有冇話撐邊一隊咁樣？我撐 NBA 嗰啲咯。唔係 NBA 都有睇嘅 ，NBA 呢個決賽打完咗啦，呢個唔知大家有冇睇？即係馬刺打呢個紐約人。咁你係開心定唔開心啊？你係？都 OK 嘅，因為我最中意嗰隊就一早俾人淘汰咗。哦，係啊，所以我就兩隊都開心嘅，咁但係都刺激好睇嘅，都好熱血嘅。係你自己嚟嘅，都有得同 NBA 球員打波咁樣添啦。係啊，好啦，嚟咯，平時同你打嘛。係平時同開我打，跟住就換咗同 NBA。你真係衰在要做8點直落。
係咯，如果唔係打緊 NBA 啦，如果唔係就應該同緊我打啦。係咯，講世界盃唔好再講 NBA。sorry，呢排係興世界盃啊！你哋講緊。唔該晒 Andy，唔該晒，唔該晒。呢度唔可以咁主持好，我幫你夾硬分翻。冇錯，真正嘅主持啊！係。好啦，而而家咧家上埋肉醬啦。係啦，阿張已經話好似好好食咁。好砌完一個咧，不如俾我哋俾個鏡頭睇一睇先啦，擺得咁靚。你睇個樣都知佢食開嘢啦，唔係煮嘢食。我食開嘢，食嘢多過煮嘢係。多嘢。大家笑得好大聲，認同咯，係認同嘅笑聲啊！再加少少嘅番西落去啦，做啲點綴咧咁就靚啦。你就嚟件衫都加所以埋落去。擺多啲。好，你使唔使入下衫袖咧？就嚟件衫。OK，嚟番西，好似好好食咁噃。睇間咧就有得食㗎啦，但係咧，我覺得咧，淨係兩份咧係唔係？你哋 ready 未㗎？虛名嚟嘅啫。梗係虛名啦，佢其實係瘋子，唔係瘋之子。多一個字啊嘛，小心係瘋子啫佢。嗱，今次玩呢個遊戲咧，其實都考下默契嘅。咁樣咧就3個人一組啦，呢邊咧就好明顯啦 ，Mirror 3個一組啦。然之後咧，董之英嘅咧亦都係3個一組嘅。咁我哋玩法好簡單嘅啫，就係2個人咧要綁住2人3足咁樣樣，然之後咧就運住個球過去，然之後交俾喺嗰邊嗰個射手，佢射落去個龍門嗰度，咁射中3分3分2分2分1分就1分，係咁樣。好清晰啊！你講得。中柱冇分，鬥高分。OK， 1分鐘之內。好，咁我哋分咗隊，球場是球場了。咁我哋梗係要擇公字嘅啦。嗱，我哋係紅同黑。好，我揀黑色，你揀黑色，打水我哋，你揀紅色。好，嚟啦。去。係黑色喎，我哋先啊，定我哋揀啊？係咪啊？我哋揀你哋先啦，我哋先啦，係啊。今日做咩事都唔順心嘅呢？先冇咁大壓力噶嘛。好，你哋可以咧準備綁住2人3足，綁住隻腳。我就係個踢球員，阿 J 就可以嗰邊準備一下啦。你陣間就發射咯，即刻睇佢英姿，哇 rehearsal 嗰陣時啊，啪！好似係。好，佢哋而家最大嘅問題咧係唔識綁2人3足。OK 㗎啦。OK 㗎啦，綁咗先啦。近㗎啦，綁住先啦。係啦，嚟足球喺度。OK。好，你哋有1分鐘嘅時間，準備好咧就開始。加油啊 ！OK，開始啦！你暫停。出包都唔好咁樣喎，做乜嘢啫？我哋未開始，因為彩排嘅時候係 Elton 綁嘅，係啊，係我唔識綁，對唔住。同埋彩排嘅時候，我哋唔係呢個方向，唔係呢隻顏色嘅，所以都唔係咁㗎。嗰個彩排，我哋呢個係現場直播。嚟啦！所有嘢都會出錯。你嗰邊交波，係啦，轉到3分。哇！撞住，唔緊要，我哋我哋彩排，真係唔得喎！我哋彩排唔係咁㗎，彩排好勁啊！嚟！就嚟啲觀眾想調翻啲彩排片段出嚟睇啊！嚟！接！哇！你彩排好勁，啲支持俾啲鼓勵。喂，你卡住咗啊！你睇下佢哋，你彩排好叻㗎喎！哇！慘啊！你彩排好叻㗎，你彩排球球。你風之子啊！哇！你真係瘋子啊！我而家好大壓力。我對你好失望。原來攻守交換出邊話。係啊，我要換鞋啊！唔好意思啊。係鞋嘅問題啊，觀眾，所以記住啊，要一定要着足球鞋啊！冇錯。講少少説話，佢彩排嘅時候真係好勁嘅。佢真係好勁啊！下倒抽嘅，係嘅。倒抽一口涼氣嗰啲啊嘛。好啦，跟住咧就到道之中學嘅成員啦。好，你準備好未？準備好。好，有1分鐘嘅時間，盡量唔好贏咁多。OK，好，開始。忘記彩排，忘記彩排嗰啲嘢佢。攞上彩加排讓你嘅。油！加油！我而家係啊，去嗰邊。冇壓力。跟住，你嗰邊啊？咦，同你差唔多。完咗。喂，繼續，我哋有睇好精神嘅，攞上我哋聽埋佢好冇？好啊。好。呢一個大家都救唔到。係啊。睇嚟成個 game 最難嘅就係點樣綁呢個2人3足嘅腳，我發覺。佢大家係喎，彩排你幫佢嘅喎。係，咁而家可以點？我得你得㗎。OK。嚟個靚樓先，係啦，扭過咗之後咧就可以交個靚嘅傳中。靚樓。好，攞上接住，攞上絕不手軟啊！已經3分啦。係啊，輕鬆啊。
好，而家進入表演賽嘅階段啦。係啊，冇錯。都好難嘅喎。我哋試下左上角嘅3分啦，陣間。即係而家開始我試啊！常苦練驗射球。唔該晒董子英中學嘅3位，呢個簡直係3代同堂嘅感覺，有校友啦，有現役啦，有教練喺度啦，係啦，咁樣咧佢哋嘅分數咧係有4分嘅，冇錯。子英中學，耶！好叻啊！係啦，咁樣咧，我哋當然咧唔會淨係食嘢玩遊戲噶嘛，我哋美國小巴家姐一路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 surprise 送俾大家係啦，嘅。就係去到我哋今日咧就為你哋準備咗有20個冠軍獎杯，係啦，咁希望佢哋可以繼續贏冠軍落去啦，跟住之後有好成績啦，你哋比賽全部加油20個係咩意思啊？即係！20個就即係由2024一路贏到2046。哇，係啦，26年嘅獎杯26至到46年都係贏嘅，哇！好有志氣，亦都好霸氣。恭喜晒！希望你之後會獲得非常之好嘅成績啦，永遠都唔好放棄啦，加油加油！好好咁樣堅持去練習啊！咁但係咧，雖然咧呢一個 Maker 數碼，其實咧同樣都有啲説話咧，好想同羅 Sir 講嘅。咁喺呢個時候，我哋邀請兆軒。係咪真獎杯呢個？真嘢真嘢。 3、2、1，多謝教練。好，多謝晒。攰咯，我覺得呢一下真係影相嚟紀念一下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因為而家6月15號咧，除咗咧係紀念你哋嘅足球計劃之外，呢個亦都可以留為作為一個紀念㗎啦。我哋一齊褪後1、2步，係黐翻埋啲，影翻張靚相。嗱，望住中間嗰部，準備啦，嚟1、2、3，耶！多謝。好人耶！阿張，係呢排天氣好反覆喎，你有冇病啊？近排就有首金剛不壞嘅歌，好似就講一個人咧就金剛不壞，就唔係好病咯。哦，咁你肯定金剛打壞啦你。今朝係咁咳，一嚟到係咁咳，而家都病緊。冇啊，好不過計病咧，應該都係 Elton 最易病，因為 Elton 聽晚咧喜劇開場大結局喎。咁前排咧無悔3兄弟咧又呢個做 show 咁忙，咁咪一定好易病啦，係咪啊？多謝你關心先。我病唔病係一件事，但的確喜劇開場係的確就嚟大結局，大家今晚記住睇啦。不過其實咧，除咗我哋之外，你知唔知道我哋幾個之間，即係講緊12個人啦，有邊個係特別最易病嘅咧？最易病啊！有啲人成日排冇會病咯，係啊，一排冇就病咯，有啲人。但係邊個就唔講啦。唔係我哋3個，唔係我哋3個，係3個。係啦，好啦，咁咧，我想話俾你知咧，其實咧，我係有呢一個放鬆效應嘅。放鬆效應有冇聽過咧？冇喎。等我同大家解釋一下啦。係就係當我好緊張、好大壓力嘅時候咧，身體就會分泌皮質醇呢一種強力嘅抗炎劑，夾硬咧去撳低呢個身體發炎嘅反應。但係放鬆翻之後咧，個身體就要還債，就好容易大病一場啦。哦，咁你成日好放鬆喎，睇嚟。唔怪得知我而家應該係近排拍完啲嘢咧，就放鬆咗個人啦，就病有啲病病地啦，係啊，就有放鬆嘅效應咯。咁你唔好再咁放鬆啦，個人。知道。我哋3個都好放鬆，好似成日都好似有啲病嘅狀態喎。Eden 你好似多啲喎。你多唔多病啊？我見到你 IG 嗰啲。我以前咯，成日唱歌又感冒咯。哇！你睇你啲樣，感冒係歌手咯，係嘛？有啲注意保。4分鐘前啊。係啊，咁有啲時候。你都食幾多藥？不過我覺得 Elton 講得啱嘅，有啲時候咧病呢家嘢係因為關乎你嘅情緒同你嘅抵抗力嘅問題，咁所以就都真係有啲時候壓力太大都會影響嘅。但係你哋都唔好扮嘢啊！我哋都唔差嘅。你哋都係感冒係歌手。喂，嗱等陣先，好明顯有個問題就係呢2條友唔係真係病咯。其實我想講，我係真係冇病，我冇話我病啊！擺拍啊，即係喺度想人哋 comment。哎呀，你好病啊！梗係啦，我嗰一刻係好靚啊！邊個病搞啲咁嘢啊？針灸㗎大佬，唔係講笑。不過你成面針都仲影相，都勁嘅，respect。佢哋話要打一個卡喎。不過咧，其實有病咧都要講翻句公道説話嘅，係記得要睇醫生嘅。係嘅。同埋咧，你知唔知道其實維他命 C 咧係維持免疫力嘅重要元素，而薯仔咧又稱為地下蘋果喎。咁咧傾咗咁耐，係咪好肚餓先？係咪好想食下薯仔呢個含有豐富維他命 C 嘅食物？地下蘋果啊！我哋即刻展示下地下蘋果可以整啲咩嘢食先。好，咁 Elton 大廚，呢個地下蘋果啊！
啱我哋有講啊，啱蘋果係咪空中薯仔啊？真係，我覺得係 sorry， 邏輯上係空中薯仔，一嚟就考呢個 IQ 題，空哇！中薯仔汁。即係腦袋即刻活絡咗。但我想問下 Elton 大廚今日煮啲咩？我爭啲唔記得咗自己嘅大廚啊，喺度等緊啊。今日你係大廚。係啊，我哋講起薯仔嘛，我會整一個薯仔 pizza。薯仔 pizza 喎，大家有口福啦。中意薯仔㗎我。身為一個高級嘅大廚咧，我係要分配下人力先嘅。係我要麻煩阿 Jer，係打蛋係嘛？你要打蛋嘅。我記得㗎。好，麻煩 Eden。係我撈埋啲嘢啊嘛。撈嘢之前可能睇下會唔會切呢個腸仔。先係嘛？可以啊。咁喺佢哋做所有嘢之前都介紹下，今次我哋 Food Try 咧有啲乜嘢嘅呢個食材㗎？我哋有雞蛋啦，有呢個粟粉碎啦，有呢個薯仔啦，呢個腸仔啦，芝士粉啦，仲有呢一個番茄醬同埋香草嘅。咁陣間咧，而家大家就見到啦 ，Elton 咧就喺度刨緊啲呢一個薯仔絲。係得唔得？呢個餅底啊，可唔可以？呢個腸係嗱，彩排真係唔係咁㗎。你哋今日冇咩都賴彩排，唔係咁。有啊有啊彩排唔係咁㗎。有啦，嚟緊啦嚟緊。條腸冇餡㗎喎，呢個變咗芝士腸㗎喂。我哋加料想好食啲，我哋好餡啊變咗。係喎，係嘛？彩排我頭先踢波都唔係咁㗎。係啊，都真係嘅，都真係。佢耿耿於懷，唔係你頭先係 gentleman，讓我哋嘅學生咧非常之 gentleman 嘅我哋 Mirror。好，呢個刨呢一個番薯絲，哇！你刨得好起勁喎。我有啲擔心嗰個機器會唔會壞？係咯，你你彩排好似冇咁大力㗎喎。佢彩排佢都冇咁硬淨㗎嘛。而家大家好想知彩排發生咩事？你拍套戲啊？究竟彩排發生咩事？咁我而家就將呢個薯仔加蛋，係啦，加就個撈埋一齊。係，仲有頭先嗰個呢個粟粉水啦。咁你嗰邊 OK 咧，我就粉水。幫你。呢邊咧就落油啦，就熱一熱啲油先。好似扭毛巾咁嘅，大佬。係咪啊？咁應該點啊？咁啊？嗱，煮嘢食咧，其實有一樣嘢嘅。阿 Jer 就第一次上嚟啦，我而家分享俾你聽。前輩。冇錯啦，聽前輩講係要相信自己嘅感覺，係咩？冇錯，你嘅感覺你就唔好相信咁多啦。我咁就得啦，咁就得，咁就得㗎。咁啊嚟啦。咁就擺得落去㗎啦，冇錯。哈！哇！反一反先，嚟，你爭啲着火啊 OK。嚟，繼續。拍埋落去咯係平均啲，左邊。哈！你嚇到嗰邊喂，啊！成台都係啦。誒，你我想要埋啲蛋啊！咯。我想要啲蛋。你攞埋啲蛋汁，攞埋啲蛋汁啊！OK，掂啦。好，咁呢個時候咧，有啲邏輯㗎。你真係有啲熟練喎，已經開始。好。好。咁咧，跟住要做啲咩咧？咦 ，Andy 唔喺度喎。係你做咩？好似要跟住嗱，落番茄汁，跟住你可以落呢個番茄汁，落嗰啲芝士，跟住冚蓋。好。嗱，冚蓋呢下我幫你啊。好似我落咗腸仔先定咩啊？落咗番茄先。落番茄先啊，好啊。係佢而家係餅底咁。表演點樣搽落個餅底度啊？餅底底度啊。你表演咩啊？餅底底啦。好，我哋冚蓋啦。好，我要擺盤啊，係嘛？陣間先。好啦。記唔記得我哋 rehearsal 嗰時唔係咁㗎？係啊。記得。大家好亂啊，個人。好啦，咁喺等待嘅時候問下啦，Jer 而家係咪好開心啊？覺得呢個節目都幾好玩啊！幾好玩嘛？如果下次 Eden 同埋 Elton 喺度就好啦。哦，即係你三人嘅組合一直出席喺我哋。佢第10次上嚟咧，我哋兩個唔准你亂講嘢啊！我哋好多人㗎，我唔可以忽略其他兄弟啊嘛，係咪先？我哋大家我有你兩個師兄大廚咧，我真係覺得自己係好勁啦，係咪啊？係啊。咁但係都要獨立成長下嘅，所以都要俾你自己體驗下先。你去到第10次，我哋翻嚟陪你。唔得，我冇啊！搶仔，Eden 上場整個靚啲，我整個心形好唔好啊？排嗰時啱嘛？擺個心形。係啦，咁一直開住呢一個中火啦，去煎住個底啦，開始香啦喎。哇，好香到有個窿味喎，好似。我哋要放埋芝士。係啦，所以你啲火候控制好似有啲問題喎，喂，窿窿地喎。冇關佢事嘅，冇關佢事嘅。關事嘅排。係我做嘅，好大陣霧嘅，傳入我啲鼻咁啊喂。排練嘅時候真係要為咁嘅。好啦，我要放芝士啦。係要放芝士。我要放芝士啦。放芝士，心形芝士，似唔似心形？似啊嘛。呢度就幻想幾次，唔該晒。我呢個 Air Time 咧，我喺度做緊嘢嘅同時咧，就交俾你哋兩個幫手支持住嗰個氣氛先啦。好，加油，加力，
加油，努力，好片面，好片面飯食，好片面。贏咗有雞翼，言語上嘅加油有冇其他多啲愛嘅投射啊？唔見咗，好似有少少糯味喎，真係。個生命擺咗喺個心入面啊嘛。有少少糯味咩？冇啲咁嘅事。家庭觀眾就問下自己屋企嗰個 food tray 有冇糯味，我哋就要焗一陣啦，冇錯。將啲嘢加埋晒之後焗一陣咧，咁我哋就可以食啦。你哋會？即係佢哋好期待啊！真係我都嚟咗現場啦，嚟，俾個啲大廚先。啲腸，啲腸係咪熟㗎本身？係啊，問下。係咯，凍㗎嘛。嚟啦，大廚表演嚟啦哇！佢係一個餅嚟㗎，千祈好靚喎！加啲汁，擺盤。我呈現得非常喂。呢一個唔係同你開玩笑，梁晶晶有一次暗烈啊，學嘅。係，但我覺得通常彩排順利，而家就冇咁順利嘅。OK，分俾大家食。邊個夠膽食？誒後面有喎，後面有喎。有同學都夠膽食喎，同學。有冇人唔夠膽食？同學都夠膽食喎，喂，同學夠膽食喎。好，嚟，我哋分開佢，就每人食一啖。麻煩你啦 Shelly。唔會麻煩。可以自己同學食喎。哇！哇，好似比起彩排嘅時候再濕潤啲喎。我冇咁餅啊呢個。彩排嘅時候好似仲食得落口。我哋呢個 food tray 今次越嚟越似一粒。跟住試住先啦。嗱，家庭觀眾記得咧就要煎耐啲，焗熟啲，知道嘛？同學係咪想先？幫下手啦，我又幫下手啦。有冇人想試？嚟咯喎！啊！睇熱啊！睇熱！好味啊！哇！真係好味！嚟，有冇人要？你粒腸嚟，咁先啦。好。有冇人要？OK 啦，你哋慢慢為觀眾食嘅。嗱，我哋今日玩嘅 food game 咧就係完美的另一半啦。我哋總共咧就會個2對1啦，因為大家都知道啦 ，Eden 係呢個遊戲王啊，咁所以咧就可以 solo 一個對阿 Jer 同埋 Elton 啦，我彩排贏曬咁多 round，輕鬆。我哋唔會好似彩排咁㗎，唔同㗎，調轉曬，同曬係啦，信心滿滿啊！係啦，咁見你咁有信心，我哋即刻揭曉第一 round 玩咩啦？就係雞胸嘅嗱，你哋咧就有30秒嘅時間啦，將個雞胸分成一半。如果你哋覺得個重量唔一致咧，可以用食嘅方法咧去調整個重量。不過一旦放咗上個磅之後咧，就唔可以。定係咁樣？定係食曬佢啊！俾你啊！咁樣咯。好啊。好。你咯，不如嗱，分咗就係㗎啦。分咗就係嘛？係啊。我哋可以用食嚟調整嘅。係咪啊？過咗15秒啦，可能。咁啊？有限時嘅咩？有限時㗎。有限時㗎。哇！死啦！大鑊咁樣啦，好唔好？邊個重啲？食咬一啖俾咬一啖。要擺啦。OK，跟住擺上去。請擺上去。請一請先。好緊張啊！根據黃志德56擔啊， 3.5少過3.5 gram 就 OK 咯，輕鬆啦。係嘛 ？OK，都係咁講啦。咁啊交俾你，好，擺翻落嚟先。OK，你當啲嘢食係好似啲好到我咯係嘛？到你啦。好，咁 Eden 你準備好咧就3、2、1開始。 OK，睇下你點樣，你都係諗住中間咁樣係嘛？係咯。哦，OK。喂，睇下先，咦，好似呢邊重啲喎，食兩啖。好啊OK，有雞胸凍再食多啖，食多啖。冰鮮嘅喂。喂，哇！你咬晒，佢排 OK，係睇一睇個結果先。我覺得贏。 58.4爭成13啊，大佬！好啊，爭好遠喎，13喎。個磅壞嘅。係。Shelly，當然有個嘴壞嘅。Shelly 食咗你晒 Shelly 咬緊嘅，我幫 Shelly 繼續先。都唔緊要嘅，即係而家咧，雖然雙手軟，我哋有3個回合㗎嘛，我哋仲有第2個回合，我哋有Tachi。點解有陣？因為佢準備要食蛋糕啦，Shelly 幫手。呢個好似幾好食喎。係咯，係呢個呢個想食個賣相。咁你自己食翻今次，你哋要贏定係要食？係咁咧，最平均嘅差別最少嘅就為之贏。誒，我睇嚟阿 Jer 已經係施緊發力㗎咯噃。準備好㗎啦。佢準備成個食曬啊！交俾阿 Jer 今次。 3、2、1開始。係啊 Elton 係咪幫手手？交，好似做手術咁係咯，樣。幾時啊你？喂，差唔多啊，差唔多。你使唔使食一啖啊？望下先，睇下先。眼睇好似呢個大啲。哇！好勁啊！全靠你嗰一啖。係啊， 2 kg 啫喎。 2 gram 咋？咁我哋睇點玩下啊 Eden 呢邊啊。喂，米媽做得好。點玩啊，大佬？嗱，呢邊除咗 Shelly 做得好，G 係可以幫手食食大啖啲。
我唔相信佢啦，我交俾個天。阿慈想唔想食蛋糕？阿慈中意食蛋糕，食咗好多啦係。咪啊？好啦，到我咯好，係啦，呢個你準備好啦嘛？喎，爽快啲啦！哇！你爆晒啲嘢出嚟嘅一定。哇，佢應該要係咪？嚟㗎咯喎，好，劈開個蛋糕。2、1，哇！手氣都落啊！哇！嗱，我就想睇下你點樣可以。睇你點搞，真係要食啦！你要食到呢個重量，真係要食食到呢個重量。幫手，幫手！呢個一人食一啖啦，一人食一啖。一啖啊！啊，呢個嚟嘅， OK。哇！呢個佢食咗5日嘅份量啊，大佬。差唔多啦。咁樣差唔多。嚟啦！夠咗啦，上網啦，差唔多。呢個阿全要放翻上去，擺翻上去。等先，點解擺翻上去嘅？呢個係食唔晒，最後係差得好遠啦嘛，唔識計數嘅都知道。有冇爭咁遠啊？呢個咁重，係爭得好遠， 80嘅，係咯。係53 gram 啊相差。喂，但係幾好食喎。我頭先食得太飽啊！好食喎冇事唔緊要啊，已經盡咗力㗎啦。我見到阿全，唔好再蝦佢啦。咁而家你哋而家先掛住食，啱啱唔食嘅。嗱，睇嚟呢兩關咧都唔係能夠真正難到佢哋嘅。跟住落嚟我仲有一關的山。咁咧每人只可以用一隻手嘅啫，而另外一隻手係做咩啊？就緊緊咁樣。咁冇理由要 Eden 一個人玩噶嘛，所以我哋派出咗聽日生日有100% 出席率嘅最強 MC 的神會幫你噶。好唔願意喎而家。好開心啊！我俾你揀啊，4個入邊揀一個玩，邊個玩？左手拖右手嚟，我哋。好有 feel 相。我哋有拖，我哋有拖。係哇！好，咁呢一個遊戲陣間就可以數3、2、1。我箍到個虎口都真係爛咁樣，我哋死未？有啲痛嘅有啲痛。之後咧，我你鋸好冇哋阿 Jer 同埋 Elton 開始先，好唔好啊？係啦，阿 Jer 照拖住先，拖住先，拖住先。好啦好啦。好，我哋讀3秒開始啦喎。好啦，3、2、1，可以啦，嚟啦，試啦。呢個畫面好 sweet，好似跳緊舞咁樣咯，舉一隻手。其實呢個爸爸唔啱嘅，撳住隻碟。多謝你。哇！佢俾晒啲餡出嚟。OK，就咁啦。就係輸個餡。望落好擺過嚟，擺過嚟。擺上嚟啦，擺上嚟啦。擺上去啦，你擺上去啦，擺上去啦，一邊一個。好。用埋啲叉擺過你。好，睇一睇先。哇！好接近啊！喂，唔准加嘢啊！喂，你就係爭嚿火腿啦。係啊，我而家冇多手啦，搞啦。你半身冇㗎。嚿火腿唔計嘅喎，我呢啲都唔計啊，我都唔計㗎。你哋係對方嘅完美嘅另一半啊！冇錯。你喺做嘅時候唔係咁嘅喎。你哋班好犀利啊！好，加唔加啊？好過分啦！為咗節目效果，冇呢個公正。好，咁你哋都努力咯，係啊，好，我哋多謝。你咪似翻個一樣啊！攞翻你個火腿走。啊，好，記住啦，入邊每一塊餡、每一個醬都好重要㗎，知好，唔知啊？我哋嚟挑戰。好，嚟，手牽手，嚟，係，嚟，十四斤之後，我哋得㗎。好我哋一樣就我哋贏好冇？好。 ，OK，1、2、3， Dixon，啱唔啱㗎？呢個位得唔得㗎啱，係咪呢度？ ？OK，好，誒你切得好咁容易切嘅，我覺得好好，係啱喎，切得好差唔多乾淨。。好啦，切完就鬆開隻手嘅你個好啦，負心好開。啦，夠鐘未？夠鐘未？夠鐘未？夠鐘仲未？有時間啦，仲有時間啦。有時間。喂，你唔好搞啦！好，睇下幾重先。我俾你有冇擺錯另外一邊㗎？睇成績，睇成績。你有冇擺錯另外一邊啊？睇下你個榜，你擺咗喺另一邊啊！唔係啊，佢擺翻我哋嗰個上去我啊！知，證明啊，你個榜壞㗎，擺翻一樣嘢上去喎。我哋喺度噶嘛？因為我哋頭先有啲愛喺度，你冇愛啊，所以咧你就冇個重量㗎。講真，係啊。嗱，好啦，我哋擺翻我哋嗰個上去。好啦我都想睇下你哋呢個實質。我覺得我哋個成績應該唔真係認真望落先呢個榜壞嘅喂，睇下幾多？睇下你幾多？睇下。喂，爭好遠喎，爭好遠喎，差唔多啫嘛。你隻手你攞住係咁喐嘅。我幫你。哇！唔好意思啊，真係大一滯。你個榜壞。你哋再玩個榜真係壞啦，冇錯。我知道。好啦，唔唔緊要啦，願賭服輸啦，好冇？輸嗰個啦就接受懲罰啦，好冇？你輸喎。一即懲罰唔係好差㗎四咋。個都同一隊嘅喎。係啊，因為你哋有乜？頭先你有份幫手㗎嘛？
係咪先？係咪先？有啲咩懲罰啊？係咪有咩懲罰話？會啊，我哋主持嚟㗎，唔好意思。懲罰係乜嘢啊？懲罰咧就係可以表演食法包啦。咁咧我哋有啲特別嘅醬料係冇錯，呢度就有腐乳啦、wasabi 啦、朱古力醬啦、念慈庵啦同埋辣椒醬。念慈庵你都好意思擺落去？呢個係啊，咁少咗4份先喎要。睇下呢度有4嚿，你哋可以有4嚿，係1嚿咯。嚟呢個你嘅，未加呢個你嘅，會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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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我哋加啊！你哋負責加。係啊。好啦，嗱 Shelly 嘅呢個 Shelly 嘅 ，Shelly 嘅呢個 ，Shelly 嘅，Shelly 想食咩啊？幫手加。Shelly 啊，你中意啦，我咩都冇做過，我係無辜加。我加啦 Shelly 啊。你好憎我咩？影書食啊，影書。點樣食翻？影書咪啊！唉，我上次食過呢個啦，呢個冇事㗎。你去悠長假期啦，唔理你啊！哇，呢個一定係比較刺激嘅，呢個肯定有刺激嘅。嗱，我哋咁樣講，我哋對事唔對人嘅，我唔知呢個係邊個食嘅。好啦，大家收你呢個嘅時候，大家去咗廣告先，你都唔想睇嘅。今日咧，我哋現場觀眾咧，除咗得睇之外咧，仲有呢一個禮物送咗俾你哋嘅喎，出嚟睇下。哇！喺度咧，同時我哋都要多謝今日咧董之劍中學嚟到嘅同學仔啦，仲有咧阿 J 啦、Eden 啦同埋 Elton 上嚟同我哋一齊玩嘅。而第2條嘅 Jackpot 問題嘅答案咧就係 A 薯仔啦。冇錯啦，同埋喜劇開場，聽晚就係大結局啦。呢2晚請大家多多支持，密切留意啦。係，大家記得睇喜劇開場啊，知唔知啊？好，知道嘅話，我哋聽日再見，拜拜。